佢哋咧好想將藝術體操嘅力量同美學完美咁樣融入到佢哋揀嘅強勁節拍嘅音樂當中啊！佢哋咧話佢哋好強勁嘅跳躍同埋翻滾嘅動作咧，都會展現佢哋靈活嘅身手啊！佢仲話咧要我哋感受佢哋勇往直前嘅體育精神添。我哋將時間交俾佢哋啦！我都明細路會睇啊，好知啊，我抹咗佢。咁果然咧，藝術體操咧，除咗有球操